其實咧，說話就好簡單嘅，講嘢啫嘛。你想講咩咪講咯，但係傾偈又唔同喎。你有個對方，你有個聽眾，你有個對方，就係傾偈啦，係嘛？傾偈就好似係傳波咁，我傳俾你，你傳俾我，係嘛？好似你踢波咁啊。咁啊，但係有好多人咧唔識傾偈，唔識聊天啊。點解啊？聊天傾偈嘅目的係咩啊？係咩先？就係大家滿足大家嘅精神需求啊嘛，係嘛？大家抒發心中嘅一種咩都好啦，而唔係為咗證明自己係啱，一味自己講抒發自己係啱，或者係要人哋聽你嘅。如果你習慣性係要證明自己係啱嘅，咁即係你視你嘅對方如空氣啦，又或者你啱即係佢錯啦，咁啊唔係傾偈喎，咁係你單方面抒發啫喎，搵人嚟做沙包嘅喎，你係想方法係證明別人係錯，咁啊傾唔到偈喎，呢個唔係傾偈嘅目的喎。如果你要抒發嘅，其實你唔需要傾偈啊，係嘛？其實我哋傾偈係為咗咩啊？就係要讓對方過癮，對方開心，對方好爽啊嘛！對方開心 happy 啦，咁咪睇得你順眼咯，係嘛？如果覺得你順眼咯，啱 key 咯，咁關係咪好咯？